Hello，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去澳門咧就離不開賭同埋食嘅，賭咧我就冇乜興趣啦，所以咧今次我就 plan 咗一個2日1夜嘅暴飲暴食之旅，有葡骨菜啦、豬扒包啦、雞蛋仔啦、gelato 啦、瓦煲奶茶啦、手打咖啡、牛角包，仲有葡撻，我都已經用晒我嘅脂肪同埋膽固醇咧，幫你哋一試勻晒㗎啦。當中有服有唔服，我仲發掘咗一啲好好食嘅新餐廳添啊！如果你哋唔想去錯餐廳，嘥咗自己個胃嘅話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個鐘仔，我就帶大家去澳門揾好嘢食啦！我哋咧啱啱喺酒店 check in 完之後咧，就即刻飛的過嚟食咗呢個 lunch 先。今日咧我就揀呢一間咧叫做 Janella Cafe 啦。咁呢一間咧其實係一個新開嘅新派葡式菜嚟嘅。因為今晚咧我哋就唔會食葡式菜㗎啦，所以咧就諗住 lunch 食咗先，然之後就一路掃街落去。咁呢一間咧我哋見到網上面有好多推薦啊，同埋佢啲嘢食咧賣相係好靚。嚟到澳門食葡國菜，梗係要食馬介休球啦。幾好食喎！咁其實咧，不嬲我都唔係好知道，其實馬介休球係點整出嚟嘅。大家食落去咧，佢係好似薯蓉啦，跟住咧有馬介休應該係葡式醃咗嘅魚嚟㗎嘛，即係好似鹹魚咁樣啦。跟住咧佢就應該打爛咗做蓉，然之後炸咗佢嘅，真係好好食喎！好新鮮，好好食啊呢個！我哋咧仲嗌咗咧呢一間 cafe 咧 signature 嘅燒五花肉麵包，咁咧嚟到咧勁澎湃啦，啲肉啊、菜啊、汁啊爆晒出嚟嘅，咁咧就切咗呢一個角仔試下。因為我見到佢咧裏面咧除咗有煮豬腩肉紅色嗰隻汁咧，佢個包咧仲有啲好似沙律醬咁樣嘅。個味好特別喎，我未食過呢一隻味嘅。因為咧，如果係豬腩肉咧，我會直覺係似韓式豬腩肉嗰隻味啦，但佢係西式甜酸嘅醬嚟嘅，好香。如果個包再熱啲就好啲，但係呢個包咧反而係我以為會好漏啊，但係因為可能係食住嗰個汁同埋包嗰個沙律醬咧，令到好開胃咯。反而我而家食咗2日會想繼續食落去咯，但係同埋佢豬腩咧，連埋生菜都好多菜，連埋咁一齊食又唔會覺得特別流。呢個大家都可以嚟試下。我最期待嘅燒八爪魚到啦！呢個咧係我之前上網睇嘅時候咧，我已經 book mark 咗，一定要嗌呢一味嘅。一加落去已經覺得好腍啦。因為我之前咧喺葡萄牙嘅時候咧，就係每一餐咧都要食葡萄牙嘅燒八爪魚啦，所以係超掛住啦。但係香港又好難食到嗰陣時嗰個味道，所以咧希望呢一餐葡國菜可以俾翻嗰個味道我。好好食啊！佢係新鮮彈牙啦，然之後咧係有咬口嘅，勁香蒜蓉同埋呢個橄欖油味，但係咧佢唔會偏鹹，超香。佢未去到好腍到完全唔使咬都會溶嗰種感覺，但係就中意有呢一種好彈牙嗰種感覺咯，好新鮮。大家嚟到一定要叫，好大條。一碟嘅話咧係有2條咁大條嘅，然之後咧下面咧仲有啲薯仔半碟嘅，好好食啊呢個！啱啱咧我哋食完嗰間葡國菜咧，一出嚟隔離咧就已經係呢一間超出名嘅檸檬車路 gelato 啦。咁咧每一次嚟到都見到大排長龍，所以咧我係冇食過嘅。咁既然我哋葡國菜一出嚟就已經係啦，咁就順便排埋佢啦。因為啱啱我哋係冇食到甜品嘅，所以就嚟到試下呢一度嘅 gelato 係咪真係人哋講到咁出名先。豬都排完到我哋啦，咁咧就我哋揀咗雙味嘅，我哋揀咗呢一個係愛爾蘭咖啡酒，同埋咧揀咗拼牛奶布甸嘅。咁我咧啱啱舐咗少少牛奶布甸咧。佢完全係白兔糖咁嘅味 ，exactly 係白兔糖味。我試下個咖啡先，咖啡好好食喎，因為咧佢似 Baileys， 係真係有酒個回甘嗰個味喎，咁勁嘅點解？因為咧我係問佢咖啡
跟乜嘢好，因為咧佢間嘢叫檸檬車路啊嘛，因為佢有隻雪糕真係叫檸檬車路嘅。咁但係咧我又驚咖啡同檸檬好唔夾喎，咁所以我就問佢你推薦我一隻，咁佢就叫我揀呢個牛奶布甸嘅。咁呢個我真係食緊白兔糖，好搞笑。但係我會 prefer 咖啡多啲。呢一間咧係好多味俾你揀嘅，但係你講話個味道上係咪特別到一定要排咁長龍去食呢個雪糕咧？我又唔覺得嘅，即係我覺得你哋經過見到冇人排，你就可以入去食杯雪糕解下暑咁樣嘅。但係真係唔算好特別咯，所以要排隊嘅話，我就唔推薦大家特登嚟排啦。食完啱啱嗰個 gelato 之後呢，其實呢又行過嚟後面2分鐘呢，就會嚟到呢一間 Gold Bakery 啦。咁呢一間呢，係呢排好紅佢嘅彩虹牛角酥啦，同埋佢呢一個奶酪花杯子嘅。咁佢花杯子係因為佢啲酥皮咧做到好似一隻杯咁樣啦，然之後中間咧勁多 cream cheese 啦。咁但係咧，我哋嚟到嘅時候咧，佢已經原味係賣晒，咁得翻抹茶味啦。咁所以就唯有食住個抹茶味頂住先啦。咁我試下係咪真係人哋講到咁好食先？佢個抹茶呢，我中意佢唔係啲死甜假嘅抹茶味嘅，係真係有啲回甘，有啲苦苦地嘅綠茶味，所以呢，呢個係我中意嘅。佢裡面個 cream cheese， 但係呢，嗰個皮呢，我覺得係冇乜特別咯，又唔係特別鬆軟，又唔係特別香，但係我諗佢係個賣點就係要裝住裡面咁 rich 嘅 cream。我覺得如果離開氹仔呢一個 area 嘅，你真係喺呢度附近喺官一街買完嘢，或者附近食完少少嘢嘅話，經過嘅話有原味都可以買嚟試下嘅。咁但係你話使唔使特登？因為佢大三巴都有間總店嘅，即係使唔使特登要去排長龍去買呢？我都係覺得可以唔使排隊去買去試嘅。但係你經過即係而家冇乜人嘅，你仲有呢啲味嘅，可以買嚟試下，一試無妨嘅。啱啱咧，我哋喺氹仔食完嘢之後咧，就準備去大三巴嘅。喺我哋好惆悵，唔知道搭咩之後咧，就見到呢一個輕軌站啦。真係大鄉里，因為咧我係未嚟過澳門度搭輕軌嘅。咁而家咧嗰個站咧仲要伸延去到媽閣站，咁所以咧而家就我哋會搭到去總站媽閣站啦，然之後咧就會喺媽閣度咧慢慢行翻上去大三巴度繼續掃街嘅。因為佢係無人駕駛咧，所以企到去最前睇風景咧，有一個感覺似坐緊過山車第一排。澳門嘅輕軌咧，唔知點解係有種日本鐵路嘅味道㗎，隨便影咧都好有 feel 啊！嚟到媽閣冇理由唔入媽閣廟上香拜神㗎嘛，聽講佢咧求籤係好靈㗎。我啱啱咧求籤啦，希望心裏面諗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我自己嘅護膚品生意啦，希望可以一帆風順啦，財源廣進啦。跟住求咗個上籤啊，我而家就等緊俾師傅解籤，睇下嚟緊呢一年咧，我哋有啲咩要注意啦，同埋希望有啲咩好事會發生啦。啱啱拜完媽閣啦，我哋就喺附近度搭巴士嚟大三巴啦。但因為真係唔識路啦，又唔知搭邊一架車啦。咁求其上一架車，佢話 OK。咁然之後咧，去到16浦附近咧，我就問，因為我有印象，好似附近嘅環境係咁，跟住我就問係咪喺呢度落車啊？問司機。咁然之後咧，附近所有叔叔同埋姨姨咧，就即刻群起去幫我啦。咁咧好好笑嘅。因為咧有個姨姨就叫我即刻喺度落車，咁然之後咧，但係咧有2個姨姨叔叔咧就係咁撳住我，就話唔好喺度落啊，千祈唔好喺度落啊，唔好聽佢講，要上去咁樣啦，好快到噶啦咁樣。咁就最後我就聽咗個姨姨叔叔講，就冇落車住嘅。中間咧佢哋仲不停喺度爭執啦，因為為咗幫我去揾路啦。咁但係我係覺得係有少少火藥味嘅。但係咧到最後大家都係笑住笑晒咁樣講話，我喺呢度出世啊，喺嗰度出世啊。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好開心，即係感受到澳門人係好熱情啦。我問一個問題，但係全架車半架車都係咁喺度幫我揾路啦。其實我呢個 channel 有冇澳門嘅觀眾啊？如果有嘅話咧，喺下面留個言話俾我知啊，我哋揮個手啊！
我哋喺大三巴咧一路直行落嚟咧，就嚟到呢一間喺天神巷附近嘅澤賢記雞蛋仔啦。咁呢個咧係好多人都推爆佢嘅葡撻味雞蛋仔嘅，所以咧今次嚟到咧就要特登試下佢同香港嘅雞蛋仔有咩分別啦。但係咧嗌完之後咧係要等成40至50分鐘，所以咧我哋就決定去隔離間咖啡度坐一坐先。一陣間咧我就再報告俾大家聽究竟好唔好食啦。2個鐘啊2個鐘啊！好唔好食唔知辛苦媽媽得2個鐘啦。睇下好唔好食。所以咧，大家記住，如果你買嘅話咧，買完之後咧，可以喺附近影下相、買下手信，行上大三巴，再落翻嚟，再飲埋杯咖啡咧，都仲得嘅。都啱啱都仲要再翻嚟等多陣。2個鐘足。我哋嗌咗咩啊？我哋嗌咗咩味啊？媽媽？唔知。呢個係葡撻味，呢一個係鹹蛋黃味嚟嘅。我試咗葡撻味先，熱辣辣嘅喎，真係。我都試一粒。唔係呢個鹹蛋黃喎。都 OK 嘅。都 OK 嘅，好香鹹蛋黃，我覺得似，反而我覺得佢有啲似奶黃包嘅味，但係佢係有帶鹹嘅。蛋黃幾多？我食埋呢個，呢個特別啲，呢個葡撻味，試下咯，1、2、3。哇！好辣啊！好辣！我都辣出個嘴啊！嗱，大家睇下，好熱好熱。係一咬落去咧，咬落去啲蛋撻係爆晒出嚟，係勁熱，超好食。反而葡撻味真係有驚喜，真係嗱，真係香港食唔到嘅味道嚟嘅。呢個同埋咧，佢個雞蛋仔可能新鮮咧，好脆喎，但係裡面有軟腍腍嘅。我覺得呢個出色過鹹蛋黃好多，係咪啊？呢個好食過。好食過鹹蛋黃好多喎。好食過鹹蛋黃。我覺得大家值得嚟試，值得嚟食嘅。但係如果要等咁耐嘅話，就大家好好 plan 好個行程咧，買完即刻走。咁然之後2個鐘頭翻嚟咧就差唔多啦。呢一間好似好出名嘅老文記奶茶，但係唔知點解嚟到呢個時間係一個人都冇啦，有啲驚係伏。但係佢呢個係瓦煲奶茶嚟嘅，佢張紙咧仲要寫明係入口7秒回甘，咁我哋一陣就數下7秒之後係咪真係有回甘嘅感覺啦。咁佢一樽樽咧雪住喺雪櫃嘅，就唔係加冰嘅凍奶茶。但因為佢冇得揀甜味，我驚會好甜。唔甜嘅，我覺得茶味可以再出啲，佢奶味重咗啲嘅，但係咧佢唔係好甜，所以我覺得入口係順滑嘅。其實整體咧5粒星我都俾到4粒星佢嘅，但係如果佢個茶味再香啲嘅話就好啲啦。如果你經過一路你會行上去大三巴，其實經過呢條巷仔入嚟咧買一買其實都 OK 嘅，唔使排隊嘅話，所以我都覺得7秒回甘係咪真係有咧？好似都真係有少少甘味翻出嚟嘅，係啦，都好飲嘅，都好飲嘅。我哋而家咧嚟到呢一間極度浮誇嘅餐廳啦，其實係因為咧我哋啱啱喺大三巴附近行到超攰啦，然之後真係諗唔到食乜咧，就決定搭翻呢個穿梭巴士翻返去我哋酒店就住上葡京，咁就睇下酒店有咩中餐廳好食，咁就揀咗呢一間咧叫做御花園嘅餐廳啦。入到嚟咧裝修真係超誇張咯，極土豪 feel 啦，因為我哋睇嗰個 menu 咧，其實以呢一個格局同埋酒店價錢嚟講咧，100幾200蚊一碟小菜，同香港價錢應該差唔多嘅。咁但係見到嗰個環境咧係真係超級豪華，咁所以就睇下呢度嘅食物同埋佢嘅裝修成唔成正比啦。希望呢度唔會令我哋失望啦。咁咧，我哋其實係嗌阿拉卡嘅，咁然之後咧，佢係好似嗰啲西式法式 fine dining 咧，即係佢會有啲主廚贈送嘅一啲小前菜啦。咁呢個咧好靚嘅隻碟，好似咧啲蛋糕咁啦，士多啤梨蛋糕咁樣啦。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柚子蟹肉酥嚟嘅，佢哋個個都話好好食，我試一啖先，好似士多啤梨真係做到。好食啊！佢係真係有一絲絲蟹肉喺裏面啦，跟住咧佢裏面嗰個蓉咧係真係有柚子皮嘅蓉喺裏面啦。咁你見到好似，因為我係勁中意食千層蘿蔔酥嗰啲人嚟嘅，跟住呢個咧好好食哦。呢一碟咧，第一碟上嘅就係呢個黑毛豬咕嚕肉啦。咁佢係用咗黑毛豬嘅梅頭肉啦，然之後咧佢特別叫我哋試咧，反而係呢一個青椒喎，因為佢話呢個係日本青椒啦，係唔辣但係會脆卜卜嘅。但我決定食咗個豬肉先。
哇！佢唔係出面咧好鞋嗰啲，因為真係好腍，因為佢用咗梅頭肉啊。裏面係每一嚿都有脂肪啦，同埋佢個皮咧係薄嘅。佢個肉質係似好腍、好食嘅叉燒。咁我食咗佢呢個椒先，個椒真係唔辣。個椒唔辣，好香啫。我自己中意食青椒啦，佢好香青椒味，但係咧佢唔係出面。佢個質感，佢又冇佢講到咁脆嘅，但係我中意佢嗰個沙慢慢浸出嗰個香味啦，但係一啲都唔辣嘅。跟住咧上嘅呢一個咧就係魚滑豆腐煲啦。睇下，我覺得佢呢個豆腐煲好有誠意，因為咧佢裡面係用咗一個叫藍天使嘅蝦球啦，然之後咧佢個湯底咧係金黃色㗎，跟住咧佢話咧係魚湯再加埋呢個南瓜蓉咧煮到變成呢個金黃色嘅湯底。所以飲一個湯先，好鮮甜，鮮甜。佢完全係自己魚湯再加南瓜嗰個甜味咯，你係唔會覺得佢係落咗額外嘅糖落去嘅嗰種鮮甜味嘅 ，fresh 嘅。試下呢一個先，呢個係魚滑嚟嘅，應該係。反而佢個湯底係出色過佢嗰個魚滑，因為魚滑唔係太特別，鹽佢唔夠味。但係呢個蝦球。佢叫藍天使蝦球，佢個蝦球出色過佢個魚滑好多，我嫌佢個魚滑唔夠味，滑嘅但唔夠味。但係個蝦球，我唔知藍天使係咩品種，好香啊嗰個蝦味，仲有帶子啊呢個，係啊個煲裏面有帶子，有同埋有蟹肉，所以個湯底又有魚湯嘅味啦，跟住有蟹肉嘅鮮味。我仲叫其他小菜嘅，但係咧就不過不失啦。係最後上嘅呢一碟黑松露和牛炒飯真係幾香口，幾好食。第二日嘅行程咧，我哋就 plan 咗嚟路環10月初5街附近度行下，影下相。第一站咧，我哋就過嚟食連發哥都中意嘅漢記咖啡啦。呢度嘅位置咧真係幾偏僻㗎，環境咧仲好 raw 添啊，係好似咧香港嗰啲茶檔咁嘅。嚟到就梗係要飲佢杯招牌手打凍咖啡啦。呢個係老闆獨創㗎，佢係用咖啡粉咧再加熱水，徒手高速攪400次，咁打出嚟咧個奶泡係好綿密嘅，入口咧就真係幾香幾滑㗎。我哋仲叫咗佢個豬扒包。睇個樣咧，個心其實我沉咗一下，我以為個包咧係又乾又硬啦，點知新鮮嘅豬扒包真係好脆卜卜，好香好好食。我哋咧啱啱咧就食完呢一個漢記嘅手打咖啡啦，跟住咧我哋就會沿路咧一直行翻落去咧10月初5街嗰度咧打卡影寫真，同埋去揾第二啲小食店嘅。Let's go！行6分鐘左右咧就會到路環碼頭㗎啦。我哋咧喺度超咗陣，影下寫真咧就去食被譽為最好食嘅葡撻啦。安德路咧其實市區都有嘅，但係而家難得行到嚟有安德路嘅 cafe，就梗係要坐低慢慢嘆啦。食得出咧同 KFC 係有分別嘅，因為咧 KFC 佢一嚟細隻啲啦，二嚟咧 KFC 嘅酥皮咧係油好多嘅，但係呢一個蛋漿咧係冇 KFC 咁死甜，佢冇咁甜之餘咧個蛋味係好濃香嘅，你見唔見到？因為 KFC 咧嗰個皮咧係會又厚又油噶嘛，但係我都好中意食啊。但係呢個係真係有分別咧，都係薄脆嘅。跟住咧，我哋就沿住10月初5街行下海邊，呢度係好有香港嚟到嘅感覺，好寫意。如果咧大家唔想每次嚟到都同人逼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嚟行下，感受一下澳門嘅另一番味道嘅。我喺澳門咧都影咗好多靚相㗎，如果想睇多啲嘅話咧，就 follow 埋我 IG 啦。啱啦，我哋就搭巴士咧嚟翻呢一個氹仔嘅舊城區啦。咁喺官也街隔離咧，其實有一間咧我食咗10幾年嘅西班牙菜嘅，但我都好多年冇嚟食啦。咁而家咧就嚟睇下佢個質素 keep 唔 keep 到啦。
嚟到澳門咧，多數咧都會食葡萄牙菜嘅。西班牙菜你有冇過嚟食咧？其實咧呢一間唐吉訶德咧，喺我真係十幾年前嘅時候咧，一同同學放假過嚟澳門玩咧，我哋夜晚黑咧就會過嚟食㗎啦。同埋咧一入到嚟咧，我就覺得咦好似有少少唔一樣喎。咁我坐低咗之後咧，我就問個 waitress 啦，咦係咪擴充咗咧？佢話係啊，即係其實都算做得幾好啊！即係呢10年嚟，佢都直情生意好到要擴充埋，即係食物都應該 keep 到水準嘅。第一道上咧就係佢嘅白酒煮蜆啦，咁佢嘅英文咧係 lemon sauce 嘅，咁我真係見到有檸檬啦，但係佢係有蒜蓉同埋白酒味嘅聞到。我覺得好食過尋日我哋食葡國菜嗰間嘅白酒煮蜆。呢個咧，我覺得佢嗰個海鮮嗰個味重出啲，同埋鹹香好多。好好食啊！呢個白酒煮蜆，佢個汁咧，我就咁飲咗一啖咯。齋飲嘅話咧係好鹹嘅，但係咧你飲得出咧，我就得到係有好香牛油味啦，真係有白酒味，同埋咧去到後面有少少檸檬嘅 fresh 味咧，去調翻嗰個新鮮味道出嚟嘅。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好食。我以前一定嗌嘅蒜油煎大蝦，終於都上嚟。咁佢個 size 咧係好似西班牙嗰啲小菜前菜仔咁嘅 size 嘅，咁但係咧佢份量都唔算細嘅。一上到嚟咧，你已經聽到咧啲油咧仲喺個碟裏面咧炸咁嘅聲啦，跟住咧哇勁香落到嚟，真係要睇下味道有冇失準啊！基本上佢係唔需要點樣落特別嘅調味料啊，佢真係油同埋蒜，我諗少少鹽嘅咋，但已經可以食到釣到蝦嗰個香味出嚟咯，同埋啲蝦好彈，好好食。咁個海鮮飯咧，你見到佢咧排得好靚啦，側邊咧就會係有啲蜆啦，然之後咧中間咧就會有啲八爪魚喺啲飯嘅中間，咁然之後咧圍住咗咧正中間咧就會係有啲青口同埋有幾隻蝦嘅。試下先，我聞到好香嘅番茄味啦，同埋啲海鮮嘅香味嘅。好香濃，但係呢一個咧就真係得好香嘅番茄啦、青椒啦，同埋海鮮嘅香味咯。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奇怪嘅，佢裡面有呢一個嘅青豆，就係百思不得其解點解要落青豆。但係咧唔緊要嘅，少少啫，我會避開咗佢就冇事啦。好香好好食，好滿足啊！啱啱咧，我哋喺官也街咧經過見到呢一間爆打檸檬茶啦。咁咧，其實我知道咧，香港咧都有好多間呢個手打檸檬茶，呢排好 hit 嘅。咁但係咧，聽到好多就係落咗好多香精，所以咧，我喺香港就好少飲嘅。咁但係咧，嚟到官也街見到咧，佢好大個招牌寫住澳門新鮮製造啦，同埋佢間鋪頭有好多啤啤蛙嘅。咁我俾佢嘅啤啤蛙公仔啦，同埋佢咁鮮綠色嘅裝修，再加埋呢一個咧好得意嘅檸檬樽蓋咧，咁我就入咗去買啦。咁我今日咧就揀咗呢一杯鴨屎香嘅，咁咧我就失策咗，唔記得嗌佢少甜。咁呢個就係正常糖嚟嘅。咁我喺香港咧就唔飲正常糖嘅嘢嘅，但我而家試下先。OK 喎，佢反而即使佢係正常糖咧，我覺得比起香港普通茶餐廳嘅凍檸茶咧，佢係冇咁甜，易入口啲嘅。可能因為咧鴨屎香個茶底本身個茶味咧係好濃。話咁快啦，我哋由官也街咧行7分鐘左右咧就到咗 Dino Burger 啦，係咪好癲呢？我哋啱啱先食完西班牙菜，冇錯啦。為咗完成我哋今次澳門 trip 嘅 To Do List 咧，我哋今站最後一個咧就係嚟食 Dino Burger 啦。咁咧呢個咧係澳門嘅漢堡包，但係最特別咧，其實佢個名，因為咧佢叫 Dino Burger 啦，都係恐龍啦。咁我鋪頭又叫 Beauty 傻啦，我哋兩個夾埋咧都係恐龍 logo， 再加埋就係 Dinosaur 啦。咁但係咧，佢嘅 burger 最特別之處就用咗我最中意嘅一個醬，係花生醬。我都幻想唔到花生醬再加牛肉嗰個感覺會係點，所以咧即刻去買嚟試下先。
終於都攞咗啦！我哋今次呢，就係叫做呢一個花生醬蜜糖煙肉雙層芝士和牛漢堡嘅個名超長，好香，因為成間鋪裏面呢，都係好香炒洋葱嘅味。俾大家睇下個包先，哇，好邪惡啊！因為咧佢冇得堂食啊，佢裏面連吧台嘅位都冇，所以咧我哋就過咗去對面嗰棵樹嗰個駁位度坐低食咗先啦。其實咧喺香港食 burger 咧，我都好少嗌雙層肉嘅，因為我驚會好流。但嚟到咧，佢得呢一個漢堡係有得用花生醬嘅，所以點都要試下啦。佢嘅特製花生醬喎，咬咗先。哇，好 juicy 啊！好恐怖啊！一個人我覺得係，我一定會唔會食得晒到呢一個，勁多肉，哇，好好食啊！但係啲肉超嫩啦，你每咬落去呢，啲肉汁係爆喺個口度。花生醬味唔係話超突出嘅，好淡少少花生醬味嘅啫。可能係佢和牛嗰個味呢，好重好濃。我未食咗佢啲煙肉，咬埋個煙肉添，個煙肉呢係脆卜卜嘅，反而食埋上層個花生醬味就出好多。哇！好邪惡啊！但係又好香啊，連埋啲炒洋葱，完全係邪惡之選，但係真係好好食。我建議大家如果嚟官也街嘅話，真係行7分鐘左右就記得要過埋嚟，外賣都要食啊！呢個好好食。你睇到咁後，一定係 To Do Chris 嘅大客 fans 啦！我好開心同大家講，我哋嘅 channel 終於都達成1萬訂閱啦，好開心啊！真係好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啊！嚟緊呢，我會拍一條1萬訂閱嘅 Q&A 嘅。如果你有啲咩問題想問我，想了解我多啲嘅話呢，就喺下面留言將你嘅問題打出嚟啦，我就會收集好晒，然之後一次過解答大家噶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